新加坡5天深度自由行出發啦！傍晚呢，我哋就到呢個新加坡入住咗酒店之後呢，隨即就出發參觀。首先去讚美廣場睇呢個讚美教堂，跟住去沿路就去來佛士酒店，跟住再行過去呢，就舊消防局同埋舊警署，去從發肉骨茶食嘢。食完嘢之後呢，就去克拉碼頭遊覽跟住最後就如比斯廣場。傻媽又嚟機場喎，做咩事啊你？又出發邊度啊？哦，出發啦！出發啦！預備，好 ，Go！咁快衝到落嚟啦！自助機先，你識唔識啊？長知識嘅要學下啦，點樣學啊？自助拖。咁早啊，都咁長龍嘅，點解嘅？阿叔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食麥記咯，點解喺度食嘅？呢度係邊度？呢個機場入邊咯，幾得意喎呢個。入咗閘噶啦。係咧？睇下國泰嘛。出邊有飛機睇啊！開始落雨咯又。唔係啩？係啊，出邊開始咯。緊要咧，呢度有支。係。麥記啊！麥記啊！啱食，都啱食。舊年10月嚟嘅，都冇人面識別喎。傻媽食得幾開心。我最中意食佢啦。咁係啊！準備出發啦！我哋準備上機啦。排緊隊上。哇！依家全部上機都係用人面識別，不用機票啦。準備出發。係啊。準備出發啦 ！Go！哦，上機啦！依家，哇，行得好慢你哋。等埋我哋啦。哦，飛機艙內情形啦，就快起飛啦！遇到氣流又要即刻收啦，啲嘢食唔帶餐住。終於有嘢食啦，因為氣流啊，而家3點幾先有嘢食啊，遲咗半個鐘，唔止半個鐘嚟喎。本身遲咗1個鐘起機，氣流再搞到遲半個鐘。哇！所以好鬼肚餓嚟㗎。真應該1點幾有得食。係，本來1點鬆啲有得食，而家變咗3點半啦啊！就係落機啦都。係啊，快啲食啊！阿叔你睇食咩？係。好忙啊！睇佢哋，好忙啊！睇佢哋好忙咯咁。呢個豬飯啊，豬飯。你個咩細路？兄台就雞於pasta 米意粉。米意粉啊，chicken pasta。係啊，好，意粉嚟嘅。意粉嚟嘅。好。呢個雪糕。有雪糕食啊！好啊，蝦近大啊！好，食嘢。到咗機場落機啦，邊度都阿叔有一貫作風啊，不停咁趕啊，
衝出去啊！好搞笑啊！喺度樟宜機場嘅鋪頭啊，等緊攞行李。咪嘈，做緊咩啊？買地鐵飛啊！喺呢度買啊？呢度哦，前面就可以用 credit card 買，嗯，費事啦。哦，買地鐵飛可以周圍去啊嘛？你睇到啊？好靚啊！哦，頭先嗰度入站，喺度搭地鐵啊！呢度新加坡嘅地鐵呢，同香港就係差唔多嘅。頭先呢，我哋買咗個儲值卡呢，就係方便我哋呢周圍搭地鐵去嗰啲景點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好快呢就會去到酒店，去到酒店擺低啲嘢呢，我哋隨即呢就會去遊覽噶啦。啊！酒店對面都有個 food court，幾多嘢食，幾寧靜呢度。哇！呢啲幾有情調喎，呢啲餐廳又。行啦，可以。哇！幾好環境喎呢度。哇！有室外雅座。哇！食碗大碗麵啊！你想？哇！周圍都嘢食啊，真係。新加坡都係雙層巴士。好多樹啊！呢個城市都係又係。我哋啊到咗讚美廣場一間教堂。呢間係咩啊，叔？讚美廣場嘅教堂啊！教堂啊？係啊。聽聽聞以前就係啲孤兒住喺度嘅，係啊，放低咗喺度啲孤兒。啲人掉低佢啊？係啊。嗯，因為教堂啊。啊係喎。而家呢間讚美教堂呢，就可以俾人辦婚禮啦，同埋呢個音樂演奏會嘅。個教堂個環境都好靚啊！哇，都好靚喎！呢座嘢。即係近時掉晒啲孤兒喺呢度係嘛？啲人靚啊！呢度白雪雪㗎嘛？咩建築咧？呢個呀？有咩建築啊？教堂啊！教堂建築啊！白雪雪啊！係啊。喺樓梯啊！呢一條樓梯咧就係打卡位嚟嘅，好多人都中意喺度打卡嘅。哇！呢度都好多打卡位啊！呢度。呢間教堂呢，而家呢就係裏邊多數做婚禮啦、音樂會嘅表演用途嘅。呢個呢就係打卡位啦，好多人都中意打卡嘅。因為呢活化咗之後呢，呢度周圍附近呢都有好多食肆喺呢一度嚟嘅。哇！遠景好靚。哇！傻媽嗰度啊！而家呢個教堂係活化咗啊，所以咧隔離咧又有好多食肆啊，好多食嘢嘅地方。你睇而家幾靚夜，而家黃昏時間啦，咪都唔係啊，7點啦。
就好多人喺度食嘢，好靚嘅呢度啲燈啊！你睇，哇！趁住個教堂啊，哇！食都好味啲。啊！呢度真係好靚喎！呢度夜晚嗰啲燈幾靚嘅。後邊啲舊建築物嚟㗎。哦，係喎。誒，舊嘢嚟嘅嘢嚟啫。係啊。行前少少睇下。啊，望到門口嗰度都係啊。係啊。犀利啊！喺度食下飯，飲下杯嘢都幾讚啊！哦，哇！呢座教堂真係靚。哇！都好靚呢度真係，好多啲柱。係啊！依家呢個燈飾，黑點幾最靚。係啊。哇！好靚，又好靚。哇！呢度着咗燈之後幾靚啊！哇！呢度眼燈，哇，係啊！哇，好舒服啊！真係。頭先冇開燈又靚。哇！夜景好靚啊！呢個間教堂。呢個讚美廣場同埋教堂呢，日頭同埋夜晚都係好靚嘅，同埋呢夜晚開咗燈呢，真係更加靚嘅，同埋活化咗周圍呢好多嘢食。啲旅行團啊，有啲呢都唔係好識嚟呢度嘅，所以有時間嚟呢度呢，行下都係好噶。哦，影完晒相啦，我哋啊離開呢個教堂啦。呢度真係古色古香啊！好似呢度呢邊都係啲舊英式建築啊！呢啲哦，依間教堂啊真係值得嚟。對面呢座建築物咧就係萊佛士酒店啦，好有歷史嘅。好似好耐㗎嘛，純英式建築啊！嗰時係酒店嚟嘅呢度。酒店啊，而家做咗哇，正喎呢度啊！古色古香啊！呢度當市區咩啦？係市區啦。市中心嚟㗎啦，呢度差唔多都大㗎。佢間教堂咧都好舊嘅。係啊，喺隔離嘅就呢度。係啊，直頭黐埋一邊㗎。好啦，好，我哋一陣過到去先。哇，古色古香呢啲全部。呢就係萊佛士酒店嘅入邊啦。呢個走廊好似181。係啊，好似香港嘅1881咯。中庭係食嘢嘅。哇！做咩傻媽喺度？周圍睇嘢係啊，幾靚啊！萊佛士酒店入邊啲高級啲嘅房啦，呢度對住就係。好舒服喎呢度。啊，係啊！哇！呢度食嘢嘅喎，呢度
係啊，係啊，有個噴水池啊。來佛寺門口啦，個正門。哇，古色古香喎，真係呢度。啊，好似半島咁樣。係啊，好似香港半島咁。哇，真係半島咁啊！啊，幾 high 卡，好舒服啊！呢入邊啊，嗰個中間嗰個園中庭嗰度食嘢啊，幾正啊，真係啊！呢區啊幾得意喎，呢區啊酒店啊，又呢區你睇周圍嗰啲屋嗰啲建築物都有啲燈又好靚嘅，行過都好舒服呢度，幾正喎呢度，唔錯。好，影完來佛寺，我哋去下個目的地啦。又，哇，有一座古建築物、舊建築物，依家做咗酒店。呢個就係電腦商場啦。喺呢個街名呢度。消防局啊，舊嘅。消防局啊，舊嘅消防局。哇！夜晚開燈都好靚喎。啊！係啊，呢度。哇！佢逢舊建築物都開燈㗎。好靚。哦，呢度就係舊差館啦，七彩屋啦，但係而家係啊七彩窗啊，啲窗啊全部七彩，但係咧依家夜晚啊冇咁明顯啊，係啊，拉埋啲睇下冇啊，都有啊係啊。度啊，唔得喎真係。OK，我都睇到，你睇底下，睇底下，頭人嚟。係啊，日頭靚啲嘅。係啦係啦。哦。呢度就係舊警署嘅正門啦。新加坡咧都保留好多舊建築物啊，佢舊警署咧就喺克拉碼頭附近。呢個係 New Beach New Beach Road 對面。我哋去 New Beach Road 嗰度食嘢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度啊，有嘢煲啊，有條橋。哇！金沙都喺後邊做背景。哇！下邊都好多食肆啊！食嘢我哋去食屎啊！前邊就係馳名嘅肉骨茶啦，重發啦，排緊隊啊！係啊！哇！重發肉骨茶啦，呢度就係。呢度就係重發肉骨茶啦，哇，好旺場啊！哇，揾到位啦，你哋有嘢食啊？阿仔叫咗未啊？哦，哇，出邊都好多人坐㗎，跟住入邊鋪頭入邊。先嚟一個咩啊？檸檬水啊，你飲？檸檬蜜，我係蜜蜂檸檬水。買啊學先。阿叔，你有冇嗌飲嘢啊？哇，抹好啊，我飲暖水喎。呢間做咩啊？重發肉骨茶，荔枝年，係咩？哦，咁呢間7年攞咗荔枝年， 7年咁巴閉啊！攞咗7次，攞7次，有嘢食啊！咁去食下啦。
哇，咩㗎？有麵啦，喂，有油炸鬼喎，有個回麵啦，買好先。買咗老鼠蛋啊，豬肚湯啊，排骨喎，兩個肉骨茶，一個豬肚湯，呢個豬肚湯。排骨肉骨茶呢個，係啦。呢個豬肚湯，呢個就豬大腸啊，嗰啲至愛啊，滑咗啊，食下先啦，睇下冇味先。哇，好似好味咁啊！食得。好味喎，甜甜地，睇個豬肚咧又爛爛地喎。係啊。幾好味啊！呢個老大腸啊都唔錯。呢個又係好脆甜啊！係啊。嗯，啖啖肉啊！油條咧有扎就係克拉碼頭啦。拉碼頭啊！係啊。有咩玩啊？有咩睇啊？行街啊。酒啊。係喎，喂，有隻船過幾係啊，坐船嘛。咪好似嗰個咩張家界咩嗰啲啊？喺個河邊啊？係啊。好似好熱鬧咁啊！早期呢度最出名嘅，30-40年前喎。係咩？我哋後生嗰時我哋嗰時有咩？有克拉碼頭㗎啦，30-40年前已經有㗎啦。記得咗咯噃。不過可能改變咗好多，唔出奇依家。唔記得咗喎，真係。冇夜晚嘅，我哋嗰時冇嚟夜晚睇。少夜晚好多嘅，我哋嗰時啲夜生活好少嘅。係咯，嗰時你呢度黑掹掹嘅大佬，幾廿年前，周街都黑掹掹嘅，冇啖好食嘅喂。真係冇啖好食嗰時。而家咁多嘢食嘅喂。係啊。哇！真係。你啊，起碼依家加咗呢個笨豬跳咧嚇。笨豬跳嚟嘅咩？類似笨豬跳嗰啲啊，彈上去。彈到飛嘅，好驚嘅大佬。多啦。好靚喂，呢個幾適合飛。係啲。哦，一路行落去克拉碼頭啦。哇，好多人啊，好熱鬧喺度。哇，呢度有個笨豬跳啊！唔知有冇人玩咩？依家？誒，準備有人玩啦！哇，準備彈啦！哇，好熱鬧啊！呢度。哇！呢度啲酒吧啊。哇！出邊好多人食嘢啊！哇！呢啲巴啊，呢啲又係。我影出咗嚟。以前碼頭嘅屋啦，呢啲就係，依家活化晒啦。
哇！又有天幕啊，落雨都唔驚啊！成條天幕街喺度，遮住晒喺度。天幕街我改咗佢，因為全部有呢啲鐵山啊，大鐵山。以前嘅碼頭屋，依家整到美輪美奐。哇！好多人踩單車，不過喺呢啲行人路踩佢真係仲惡過你。哇！又有天幕啦，呢度成條。呢邊克拉碼頭呢，有好多酒吧食肆，好熱鬧嘅，仲有啲船仔可以坐下添。依家行到去克拉碼頭對面岸啦，哇，都好靚喺度真係。係啊，喺對面岸望翻過去呢，好靚啊，燈火通明，幾靚啊真係。哇！河邊有啲酒吧仔嘅，可以飲酒，你有啲人喺岸邊飲酒啊、傾偈啊，好舒服噶，望住個河，一路都有台凳噶，又可以望下對面，真係寫意嘅，一路傾偈，哇！依個景點都幾好。睇乜嘢啊？睇夜景啊！呢度都幾好環境喎，係啊，好熱鬧。哇！好多人坐喺度傾下偈啊，嚇！河邊休息下啦，呢度係咯，幾舒服啊，咁樣。買啲嘢嚟飲下喺度，坐喺度，冇咁多蚊呢度。途經呢度唔知咩地方嚟嘅，哇！好多酒吧啊、餐廳啊。又係沿住個河邊，其實沿河邊好多舊屋嘅，全部翻新過，就做咗啲食肆餐廳啊之類。咁佢鋪頭喺呢度，但係咧啲台咧好多台咧都擺喺出邊呢啲位嘅，佢哋有河邊景，有鋪景，悉隨尊便。呢度好似鯉魚門咁啊！呢度食海鮮啊，大部分都係食海鮮嘅呢度。
海鮮啊，巴啊，呢度啊巴，啲吧台多啦，呢度就，哇，成條街都係吧台。呢度食海鮮，啊，天豐海鮮啊，呢度食印度嘢。哇！乜都有食啊！呢度哇！依間就係富麗敦酒店啦。香港都有一間啊，香港嘅一間。喺海洋公園啊。哦，海洋公園嗰間就係依間啊。係啊，無敵海。哦，無敵海景。博物館喎。係啊，誒係亞洲嘅博物館喺呢度有間。係咩？哇，咁多嘢。係啊。喂，行呢區得啦，呢區好多嘢睇。係啊。好，繼續行我哋。哇！呢度一個圈都好靚啊！你睇成條長堤咁啊，好似全部都係食肆。對面咧就係散步區啦，可以當作比較靜嘅嗰邊。哇！真係行晒。咁啊，夜晚好行啲啊呢啲。哇！跟住去到富麗敦啦，可以。哇！閃閃。跟住翻到嚟呢度就一個圈啦。呢度係富麗敦酒店啦，古色古香啊！沿着克拉碼頭行過嚟呢，周圍環境都好靚嘅，啲夜景非常靚，又多嘢食。哇！金沙酒店喺度就係、側邊就係佢嘅金融區啦。哇！高樓大廈，摩天輪，隔離又係啲商業區啊、酒店區啊。獅頭魚尾啦，呢度就係前邊地標新加坡嘅。口渴，等我飲翻啖水先。魚尾獅啦，呢個就噴水啦喺度。魚尾獅噴水，獅頭魚尾啊喺度噴水啦。係啊，3年前唔係擺呢度嘅，擺後啲啊。係啊，而家搬咗出嚟。係啦。啊，射住嗰個咩嗰隻船啊？金沙酒店啊！係啊！哇，豬籠入水啊！哇！發達啦，發達啦！哇，後邊富麗敦酒店啦，就係前邊就獅頭魚尾啊，後邊嗰啲高樓大廈、商業中心呢度嘅一帶都係。金沙，哇，正面呢個真係。新加坡深度自由行第一天就行完啦，有興趣就留意第二天嘅行程啦。4 to Taipei. Please note that the flight will now depart at today. 哇，傻媽喺度玩緊嘢啊，電腦。你控制緊嘛？人哋叫你左正右。
哇！傻媽玩捉棋喎喺度，喐得㗎。傻媽亂咁擺啊！